And then, of course, we have another word. Joshua, what is a documentary? What kind of movie? 係咩電影啊？推理黐線啊，咪紀錄片咯，南京照相館咯，你又唔睇㗎啦？睇咗咧？阿 Jason 有睇到一路睇一路喊，感動流淚。南京照相館嗰啲咪 documentary 啦，應該我冇睇過紀錄片，因為我好怕喊啊，我一定喊啊，我唔想再喊，你知唔知？明啊？你講到國共sorry 唔係國共啊，講到抗日嗰啲歷史，我一早睇咗啦，中學嘅時候。語文我點會咁愛國啊？我哋係嘛？但係你愛國唔係一定要好憎日本仔嘅，係嘛？因為係上一代嘅事啊，咁樣講又唔係幾好。我哋一定要憎日本仔，知唔知？由今日開始 ，Sissi 拒絕用日本貨。我而家懷疑你嗰個耳機都係日本 Hot Sony 㗎，係咪啊？日本嘢嚟㗎，掉咗啊！